今集點指兵兵呢，就用一個比較沉重啲嘅心情嚟到想講一單唔係幾開心嘅事。咁大家都知道喺渣打馬拉松裏邊呢，咁有一名年青人呢，就因為一啲隱性嘅疾病啦，咁離開咗我哋。咁佢叫卓如啦，咁佢係一個非常之忠實嘅阿仙奴球迷啦。咁佢就好不幸咁離開咗我哋。咁點指兵兵就表示哀悼之餘呢，咁都想為卓如做翻少少嘢。咁希望藉住呢一節嘅節目呢，就向大家呼籲下一個由香港亞洲球迷會所舉辦嘅一個係阿仙奴嘅一個嘅活動。咁希望幫阿卓如喺呢個酋長球場嗰個擺我哋紀念碑嗰個位呢，就擺翻一塊喺度，咁紀念呢一位槍迷嘅。咁阿 Stephen 可以講下詳情啦。好，其實係之前大家都如果聽足球嘅時候，都有大概2個星期前呢都有大概提過嘅。咁啊，去到大概星期五度啦，而家大概籌到係17,098蚊，大概有67位支持者已經捐咗款㗎啦。咁另外咧就其實喺足頻嘅時候提過啦，球迷會第一樣嘢會做咧就係會聯絡咗雲家嗰邊啦。咁雲家我哋尊重嘅雲家呢位老人家幾時會俾封慰問信咧，就睇下佢自己安排啦。咁另一方面就係話會有一份叫咩文話又唔記得咗。卜文㗎嘛，咁咧就會係琴日我哋去咗琴日睇波 party 啦，咁已經 confirm 咗，琴日已經宣布咗，會喺嚟緊對利物浦嗰場賽事咧就會刊出㗎啦，喺個官方場刊嗰度。冇錯啦，冇錯。咁呢個都係對阿卓如一少少心意啊。咁另外琴晚我有去到琴日嗰個 party 啦，咁見到另外一方面就係飄馬嗰方面都有一啲嘅 sponsor 啦，包括送咗當日卓如去跑步嘅時候嗰件阿仙奴嘅風褸啦，唔見咗嗰件啦，運動褲啦，咁另外仲有一件係印咗普多斯基嘅阿仙奴嘅波衫，咁就由卓如嘅朋友嚟代收啦。咁當日佢都有提過，就佢自己都覺得好突然，即係聽到呢件事，雖然發生咗，亦都係2-3個禮拜嘅事啦，咁佢都覺得係一件非常非常突然嘅事，同埋亦都好安慰地感覺到，即係所謂人間有情啦，即係呢個球迷會幫佢哋去做呢件事，咁佢都好覺得好愕然。咁佢都代佢卓如屋企人，包括佢爸爸媽媽同我家姐都多謝球迷會嗰邊啦。咁除此之外就我諗最緊要就係想呼籲大家呢啲錢咧，其實我哋籌到嘅錢咧，主要都係會俾翻晒卓如屋企人，或者係幫佢去酋長球場嗰度去做一個，即係買個塊地啦，就絕對唔會有收1分1毫嘅。咁除此之外，就算係而家喺嗰個網上Dreamman 呢個 Dreamna 嗰個 page 咧，都冇收，甚至乎 PayPal 都冇收我哋任何嘅手續費嘅。係啦，咁所以我想即係一定要澄清一件事咧，因為有啲人希望用喺有需要嘅人士裏邊，咁我想話翻俾佢聽，所有就算有份做呢件事嘅人咧，係冇收1分1毫，我哋冇收任何附加費用，所有嘢所有原封不動都會俾翻卓如屋企人，或者係幫佢去買個碑嘅啫。總之，無論經琴日球迷會活動所捐嘅任何款項，或者網上呢啲款項，所有夾埋之後個總數係會1分1毫不漏咁俾翻卓如嘅屋企人，或者係去翻個紀念碑嗰度嘅。冇錯。所以我即係大家廠迷啦，同埋如果係其他隊嘅球迷都唔緊要，即係都希望大家幫一位咁樣嘅球迷去完成佢最後嘅少少嘅心願啦。咁亦都咁樣作翻個紀念啦。同埋我想問下 Stephen 知唔知道除咗件風褸之外，之前咪話唔見咗部電話嘅，未揾翻，依然未揾翻嘅。咁喺呢度都做翻個呼籲啦。如果真係拎咗嗰部電話，或者係任何嘅其他電話鋪頭收到呢部電話，見到裏邊內容係有關於卓如嘅，即係懷疑係呢一部電話嘅，無論你係經過合法嘅途徑或者係非法嘅途徑都好啦。至少都希望你將個裏邊嘅資料俾翻去卓如嘅屋企人。如果你唔知道點俾嘅，唔緊要，你俾翻，你通知翻
亞洲香港官方球迷會嗰邊，咁希望佢哋都希望俾翻出嚟啦，因為始終部電話嘅價值都係3-4千蚊，但係裏邊嘅資料對於佢屋企人嚟講係無價嘅，所以都希望大家有心嘅就如果揾到嘅就盡量俾翻出去啦。呢幅咧就即係我哋冇視像啦，咁但係呢幅咧我同幾位冰冰嘅拍檔就 share 翻呢件衫，即係跟住普多斯基呢件衫就係飄麻送俾卓瑜，咁佢嘅朋友就係呢位着黃色衫打潮作客黃色衫嘅朋友，就幫佢代收咗，由今屆嘅會長阿 Adam 就負責俾佢哋啦。係啦，大致個琴晚情況大致係咁啦。開波前啊，即係我哋有少少就真係咁啱都唔巧嘅時間 timing，就係啱啱開波前，好似係準備開波前嘅幾分鐘咧，我哋就啱啱做咗嗰個即默哀儀式。咁啊默哀完冇耐就啱啱開波，咁啊成個氣氛就好似啱啱好似即係卓如有份落場咁樣。咁雖然琴晚就最後唔係幾開心啦結果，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總之成件事就係提到卓如嘅時候，大家嗰個感覺都係話係戥呢位後生仔唔抵啦。咁亦都或者即係非常可惜啦。亦都係我見到琴日個捐款都踴躍嘅，即係大家當然唔係話要求係捐好多好多，即係10蚊又好20蚊好幾廿蚊100幾十，其實我諗呢個都唔係一個太大問題，即係希望幫一個。當然係素未謀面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大家都係槍迷或者大家都係亞記球迷嘅時候，都係希望達成佢一個好少少嘅心願，或者叫做係即係俾翻個紀念佢咁樣啫。咁就呢一集上載嘅時候，咁我哋頭先講過啦，喺網上面係可以捐款噶啦，咁我哋都會擺埋嗰條 link 出嚟啦。咁大家 click 到入條 link 之後呢，就如果唔知道點樣捐款唔緊要嘅。因為而家都教大家一次啦，咁因為你入到去之後，你拉去右下角，你會見到有個dollar sign，然之後有個1+ 嘅類似咁嘅位置嘅，樓下有個 support 嘅掣嘅，你撳咗個 support 掣之後，然之後個畫面就會跳入去一個類似填 form 咁樣嘅模式裏邊噶啦。咁大家填完張 form 之後，跟翻指示咧就可以捐咗去噶啦。咁如果大家都仲係唔知點樣操作都唔緊要嘅，咁都歡迎大家去聯絡翻亞洲香港官方球迷會嗰邊，我諗嗰邊都會相當之樂意咁去協助大家去操作，或者你直接聯絡去捐款都得嘅，應該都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就盡一分綿力啦。咁捐嘅數目唔緊要嘅，但係大家如果有心嘅都參與下呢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啦，係啦。咁就今一集嘅點指兵兵就去到呢一度啦，咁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一集啦。咁啊，如常嘅點指兵兵呢，就應該都會喺嚟緊嘅星期3呢，都會同大家見面嘅啦。咁就大家繼續留意翻節目啦。咁多謝大家收聽啦。